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 Tiny Esso 廣告嘅富豪 B8L 係啦，咁我就星期二買嘅，星期二買咗，但係就今日先至攞到，今日先攞到手啦，因為我揀咗用順豐速遞，咁就係今日先至送到去啲智能櫃度，所以就今日先攞到埋。我都揾咗好耐啦，即係好難得先可以揾到部平嘅翻嚟，係啦，咁我都係90咁蚊買翻嚟啦。係啦，個盒就咁樣啦，藍色為主，藍色同埋有啲紅色嘅，有啲藍色同埋紅色嘅，同埋嗰啲即係藍色紅有啲藍，但係藍色為主，但係都整咗條藍色紅色嗰啲線條啦，好似嗰啲即係啲高速飛過嘅高速掠過嘅線條啦，係啦，咁架車咁個盒上面就係好得啦，咁個盒都係類近，都係好似 盒都好似之前我拍過嘅 B 個 TL 咁樣啦，係都我都會開埋嘅，係啦，雖然即係都會開埋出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咁就跟住後邊就盒就唔同啦，都係藍色底同埋有啲高速掠過嘅線喺度啦，跟住又有九巴授權同埋鐳射貼紙，跟住前面都係。盒後邊都係 Esso， 跟住後邊呢度寫，跟住呢度寫住Super Me 體驗就在 Esso 啦，係啦，咁我依家就開咗個盒俾大家睇先。好啦，咁我又開咗架 B8L 出嚟啦，咁我依家試下車先話，好順啊架車係都順，都碌得暢順，都係啦，都順嘅架車係，咁佢左邊呢度就寫住 Esso Smile 作會員 Join App Super Me 獎賞送汽油 Super Me 生日再請飲，跟住整咗個。女仔整咗個女仔喺度，應該揸住張郵卡同埋個電話喺度，應該就係叫你宣傳你快啲去登記嗰個郵卡喺度，同埋仲有啲又係藍色紅色嗰啲，即係嗰啲略好，即係嗰啲快嘅，即係啲好快嘅影啦，係啦。即係高速掠過嘅影啦，係啦，跟住車尾就係咁樣，都係有兩個人喺度，又整一個油站嘅，油站名同埋一個女人啦，嗰個女人就攞住啲好似禮物嘅嘢，跟住係啦，又係有啲口號喺度啦，都係 Super Me 獎賞、Super Me 生日同埋 Super Me 體驗就在 Esso， 跟住成為 Esso Smile 會員送入汽油禮物啦，係啦，跟住有九巴標誌。同埋左邊就真係有晒，左邊就又係一樣啦，就寫住 Super Me Esso Super Me， 跟住 Esso 標誌保護獎賞服務驚喜，跟住又係有啲口號喺度啦，我唔多講啦，跟住整咗個油站同埋，但係整咗5個人喺度啦，有一個女人就揸住個好似啲揸住啲爆咗啲應該紙碎啲嚟嘅，係好似開 party 嗰啲咁樣，跟住有個油站即係攞住油槍同埋。跟住有一個女人，應該同一個女人嚟，係另外一個就跟住又攞住禮物同埋電話郵卡咁樣啦，係啊，跟住上邊就都係 Esso 嘅標誌，同埋車頭都係車頭都係藍色為主，咁今次路線就係102去美孚嘅，咁車牌呢個。XG1970 啦，但係就美中不足，就係冇做到車隊編號。不過雖然今次係九巴，但係就佢冇整到個車隊編號出嚟啦，同埋亦都係同埋佢紅色為主，我估佢都係用紅巴士嗰啲去，都係攞紅巴士嗰啲去，就係應該攞個底係紅巴士，跟住再貼水貼嗰啲上去啦。我估計係咁，個車都係。全車都係藍色為主，咁我可以攞埋架之前買嘅 B9TL 出嚟啦。係因為今次呢架就係真車，係有上過廣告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可以終於有晒兩架啦，咁我就擺埋個包裝上嚟嚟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揾咗好耐，幾經辛苦，我終於都可以揾晒呢兩架嘅。Esso 廣告巴士翻嚟啦，係啦，終於都儲到啦，係啦。咁今次我呢段片就介紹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係咁先。